好多即係冇咁多安全，即係開心啲嘅方法啦，就係即係多啲人一齊啊嘛，即係輕鬆啲嘅方法。多啲人一齊去處理啊，即係多啲人一齊，但係咧我知道咧多啲人咧，即係你都見到啦，你睇到成係4個人抬嘅屍體啦。但係咧，我唔覺得係輕鬆咯。對於黃有蘭嚟講，係因為佢每一次都係嘅，即係每一次拍完 cut 機咧，拍完個 shot cut 機咧，黃有蘭係身水身汗，但係你一滴汗都冇。即係劉老師同埋汪露台嘅腳就冇流汗就正常，但係你喺隔離你應該唔係，即係阿蘭本身嘅人係大汗啫，自己同埋大力啲，定係大力得滯啊？唔係，其實唔係，即係你勁係我盡晒全力㗎，係啊。咁但係呢個盡晒全力都好啦，但係有80%嘅重量都係阿南身上面負責嘅。跟住之後阿汪又負責10%，跟住之後劉老師又10%，咁就啱數啦。係啦，100%咯。係咯。咁咪得咯。咁但係點解你可以咁即係好似演得好用力咁樣樣嘅？嗰啲係咪就係演技啊？即係點解你有提名金像獎就因為靠演技啊？係靠演呢啲咯，係咪啊？就係咁咯。係啊。不過我知道咧，即係呢啲咪啲人話方法演技啊嘛，就係咁。即係我哋蛇王嘅方法咯。哦，蛇王方法演技，係啊。咁所以咧之後咧，因為我其實喺現場就知嘅，阿蘭就唔知嘅，我冇同佢講，因為費事影響大家嘅感情啦。咁我就去到後段就加咗好多戲俾楊偉倫，因為佢演得好嘛。咁佢自己一個人抬翻條屍體咯，就孭住佢俾佢放低。同埋佢話點解成日都唔 cut 機嘅？我就係唔 cut 機，即係想你耐啲感受下拍電影嗰種辛酸。係啊，放飯嘅時候我都孭住嘅，即係翻埋嚟嘅。係啊，即係食飯嘅時候俾埋佢食咁樣嘅。係啊，即係希望你感受電影多啲咯，即係投入翻少少咯。係。就我唔投入咩？投入到咧，佢最後咧佢投入到，但係之後佢投入咗好多咯。即係我知道你鬧阿麗英嗰句咧。係唔係演技啊？嗰啲係發自真心嘅，真係嘅。即係當你孭咗咁耐啊，食飯又孭住啊，放飯又孭，化妝嘅時候都孭住啊嘅時候，咁即係仲孭咗咁耐，佢就話唔係，我準備玩咩啊嘛咁啊，即係真係有少少，即係個人開始燥咯，所以就入到個角色啦。即係拍到好後期咁樣先入到個角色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所以從來冇入過。同我冇個角色啊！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係睇個戲啦 ，thank you， 係啊，咁啊，觀眾頭先嗰2個鐘真係笑得好開心啊！不如拍多次手俾2位聽。多謝你，係啊，咁我哋都嚟到屯門啦，我哋唔係淨係2首決定啊，我哋喺禮物嘅，好。送啲輕鬆嘅先，輕鬆啲啦，輕鬆啲跑跳啊，係啊，即係呢個輕鬆嘅，即係有啲唔輕鬆喎，即係送樓啊、送車嗰啲啊，係。不如我問先啦。好啊。導演幫我揀一個觀眾好嘛？好啊。我哋3、2、1舉手啊！3、2、1。哇，好有勇氣啊，個個都呢位觀眾啊。未知問乜嘅。係啊。點稱呼先啊？稱嘅，打返啦！恭喜大獎嘅，恭喜你係啊！其實好難答㗎呢個位置啊，即係講稱呼。好嗱，留心聽啦，一聽完即刻舉手啊！呢個邊個住14樓？誒，嗰度啊，嗰邊嗰度啊，嗰邊嗰兩位啊，係啊，住14樓啊嘛，最快啊嘛，恭喜你14，係，即係話住14樓唔係一定衰㗎嘛。係咪真係好嘢咁樣？係啊！咁有人住44樓啊？冇啊！我以為好誠實啊！好誠實啊！有冇人而家想住44樓啊？有人想㗎！我就俾你，好誠實啊！喺頭先咧嗰啲全部突然間話住44樓，聽完第一條問題，個個舉晒手話自己住44樓。呢個樓係咁高嘅咩？我44樓都得，咪有啊有44樓，梗係有啦，梗係有啦，係。你問多個問題。我諗下先。我諗到啦。呢個電影嘅主題曲頭先我哋冇聽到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希望你翻去聽嘅。希望你翻去聽嘅。咁呢個戲個主題曲叫咩名？大聲啲。係啱。哇！有珍貴之物啊！咁啊，導演我頭先 cut 咗歌啦，如果大家想聽翻可以點做啊？係就上網聽翻啦，同埋最緊應該係睇多次，留低，同埋唔好遇到我哋，唔好揀借票場，係啊，唔好撞到我哋，係啦，就係咁啊，係啦，咁當然其他方法上問題啦，咁啊，好又冇電，俾你啊。
好，咁啊，我哋咧有一個林海峰住戶證啦。咁啊，林海峰先生好開心啊嘛，佢今次可以飾演到林海峰，係啦，飾演得個風格，係啦，咁啊好開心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即係為咗紀念林海峰先生咧，我哋就送出林海峰呢一個嘢啊。咁啊，好，我哋問問題啦。哇，好難啊！呢個係咪要坐啊？坐下。錯啲難啲嘅問題。錯啲難啲，喂，真係咁啊！不如就問下究竟14樓有幾多個住戶？住戶咯？留意熒光幕啊！唔使留意熒光幕喎，導演後邊影人 ready 咯。但係寵物都係你屋企人嚟㗎嚇。細佬 Mary、Becky、Bad Boy 喎，跟住Ronald、Eden，仲有無常規，仲有出邊呢個。出面呢個。呢個係邊個？呢個係邊個？阿仔。阿仔好，阿仔啦，係阿仔嚟嘅。跟住余香瑩，跟住黃有蘭，仲有個妹妹，仲有姐姐。咁幾多個啊？我已經冇啦。9個，你數晒出嚟之後，你又話9個。你講多次佢叫咩名？個仔啊！佢呢個演員叫咩名？唔使知嘅，啲人真係楊偉倫先生係，希望你係記得佢啦嚇。OK， 好。仲有冇㗎？不如我哋加碼送多一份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我哋呢一份咧就答啱嘅全行朋友都有連。全行啊，全行即係你做會計嗰個會計啊！佢意思係全行啊，有行業啊，係啊，全行啊，做3行啊，咁你有3行就係啦。係啊，好，問啲關於職業嘅問題係嘛？職業嘅問題係啊，嗱，有冇人知道？唔係職業嘅，有冇人記得阿倫佢嗰個品牌叫咩名？哇！你好難喎，呢條真係，因為我自己唔記得嘅，係啊，有冇人記得？有人講到喎，N，有人舉手喎，勇氣，係咪勇氣啊？佢真係識，佢記得啊，真係超級係正咪㗎？ Andy 飛蘇蘇球。飛蘇。係 Andy 飛蘇蘇級好，啱嘅呢個全行呢個。恭喜晒！咁我哋問多一條冇獎㗎啦，好唔好啊？有條冇獎，跟住冇獎頭先熒光幕同而家熒光幕有咩分別啊？哇！呢個我都唔知。唔係留意，有人見到？聽唔到？多咗妹妹唔係頭先都有嘅，日期唔同，日期都一樣嘅。啱啊，聽多咗保安啊！邊個答啊？邊個答啊？咁我哋送個禮物俾你好唔好啊？我哋送咧全場大合照嘅機會俾佢好唔好啊？有住證係。咁啊李保安我都介紹翻保安個演員咧係叫做李尚正先生嚇，希望第日睇到大家記得呢個演員。好，我哋先同觀眾影一張大合照先啦。咁啊，我哋兩邊嘅觀眾不如嚟埋中間同我一齊影好唔好啊？咁誒落到去咧，我哋喺大堂同大家逐個影啊！嗱，觀眾呢張大合照咧，不如同我哋一齊菠蘿洗手嘅動作好唔好啊？係啊，菠蘿洗手嘅動作。好嚟啦噃，1、2、3。導演咧應該會想同大家做一個咬字嘅練習。係啊，我哋做一次個戲名，然之後耶啊，準備啊，預備3、2、1，死屍死時44，耶！多謝晒大家 ，thank you。